好，下半場開波啦！大埔香蕉杯啊，60歲組別，國聯暫時輸3-1，藍色衫啊！捧你場啊嘛，弱智啊！你睇隔離嗰啲後生仔嚟嘅大佬，係啊，邊有棍啊？講翻咗未啊？係咯，呢啲有啲啱啱夠60，係咯，係咯，佢揸一年係揸年1個5萬嘅真係，係啊係啊。你俾翻晒出嚟睇定啊！好，你走未㗎？未走啊？未走麻煩我俾你㗎嚇。好，睇住啊！阿張生俾你啊！俾我做啊！啊咪大佬俾大啦！我當住我你哋個波。加油！國聯波。第一隻波睇得幾好，第二夠啦，單呢眼都贏啦。揮咗就啲人啦，仲影響就對面啦。個波比較實面啊，中人攤球。過頭啊！好慘好慘好慘，唔該。隻腳啦，結果係坑佢就梗係㗎啦，我企喺呢度，你底線嚟嘅。Julia唔喐。不過我哋贏咗，即係入得到波當贏啦。我一下都冇話，你會埋啦，龍咁大，我咁超大嘅龍，一係咁過到半程嘅。哦，爭住俾老鼠射入，5號仔。你唔打越位啊嘛，好遲啲啦，好遲啲你一腳到咗龍，都打下去啦。如果而家唔去打轉，嚇？識你咁多年，你唔知去打轉？邊個？30轉。哦，都打轉。咁你有資格啊嘛？哎呀，慢慢嚟。我都上唔到，半場都過唔到。過到一個半場入啊，係好嘢。半場都過唔到。射添，哦，入咗俾手華軍射入，30幾碼射入，4-1，林村青年領先4-1，國聯藍色衫，咁藍色衫暫時輸1-4，手華全而家打最前嘅位置，就冇喂到波俾你咧。大啲啊！啲波大啲啦，你咪石子地啊！冇力去交幾球波都冇力。球證下個死球會人唔該。右腳唔要。都唔夠人好就要逼搶，冇逼搶唔好差到鬆晒。你都差到鬆晒。好嘢。又唔夠力呢波，又係唔夠力，幾球波都交波都唔夠力，好多球波啊！轉咗個珠街方向，珠街應該係揾人交啦，國華。哎呀！國華處理射添喎。好。哇！叭叭聲啊，睇到叭叭聲。死啊！你俾人焗啊！咁心急做乜嘢？冇人咁抌嘅呢波。冇咁快㗎，唔使咁快㗎，你埋晒位先啦。如果唔係佢出得嚟，剛才一個波定落㗎啦。慢慢嚟啊，慢慢去做啊。早俾啊！水城停一停先，水城。阿九去咯，阿九好得閒啊！
第一腳波水平啲睇嚟波嚇。一老鼠啊！俾邊個咧？俾國華，好似俾阿烈督走個波嚇。球證會人，球證山林村隊5號出，13號入。老鼠入，老鼠捉嚇，老鼠捉啊！13號入，13號依個前輩入。Corner 而家 corner， 應該個短嘅。再加後邊蒙豬，係射啲蒙豬唔係啊，拖埋有冇？哇！波好高，搭落嚟。有你冇推埋禁區，咁滾嚟嘅。蒙豬收腳，贏贏波，係咯，你唔俾就冇啦。唔俾死埋位。係啊。你俾咗嘢喐。早啲去做波啊！俾還就咪咯。係對方球員都要做波啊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早啲去俾做波啊！超人熱緊身。一腳波就係有乜玩㗎？下場波係50啊！啲細路哥打中場，啲熊仔應該係咯，好，時間嚟玩嘅。即係擔住位啦。拖斗文，然之後打千條上半場入咗球啊！打咗成7分鐘啊！呢場波係25分鐘啊！後邊再做啊，贏3比1，唔係4比1啊，4比1至7嚇。上半場入咗3比1，贏3比1。下半場比較哨牙關23號入咗球，30幾碼射埋嚇。而家林村青年贏緊4比1，慢慢測。佢推前咪 mark 唔到咯，佢推前就有個波，你推前係 mark 唔到嘅，佢要犯規先 mark 到你。好嘢，拖斗文。由朱佳去處理呢個加球。出咗界，人企咗出界，人最好就係唔好拗，贏緊波唔好拗嚇。出咗界，球證睇得好清楚嚇。掉啲啊，係。我踩住個界掟錢啦！唉，界球都唔識掟，真係慘。界球都唔識掟啊，慘啊！蒙住冚到上嚟，又猜翻出嚟，再猜出嚟。哎呀，應該唔俾啊！靚啊！佢朱家嘅地波，喂，哇！國華喺後揸，好咗龍門閂到個位，閂咗個波啫，啲人遮晒睇唔到啊！哦，靚！哇，好混亂，嗰度部機都混亂，唔好意思啊！哇，害撚死！
俾阿九佢都轉右閘，慢慢拆。俾你阿九，哎呀，俾國畫喎。早啲俾中，係啦，再轉右，俾阿烈走啊，迎翻去啊，係打11分鐘啊，仲有14分鐘啊！蒙住可以冚到上，哎呀，翻勢落波，哎撞落門啊！碌出嚟，係咯，又唔夠力，又唔夠力。攞住，落啦，睇啦，呢度都去埋，啲閘好得啊！龍門又好得啊！林村龍門好得啊！朱家攞住，好，俾蒙住，唔準備朱家俾我蒙住，又俾人朱家轉過嚟啊！俾國華，捉唔住。係諗住兩面猜到啊，慢慢猜。清啊，好啊，清到右射瘦牙骨，哇，好咗！哎呀，小心！要出界。啲白虎嗰個梁哥唔落場嘅？白虎呢個梁哥唔落場嘅？贏4-1可以換人啦，用啲後備去玩下啦。仲有12分鐘到啊！國聯都係暫時輸1-4。好嘢，傻仔，靠你啊！靚啊，轉俾阿國華。係啊，慢啲。呢個唔知喎，呢個前輩唔知喎，你都唔識，我更加唔識。邊後邊？阿九。蕭明係。俾阿明，俾阿國華接咗。俾阿志啊！南華嗰啲過去甲組球員啊，
瞓上去，哇！唔要啦，哎呀，呢個都係踢海風嘅，呢個都係過去甲組球員歐大勇啊，歐大勇嚇，五號仔啊，五號仔嚇。拖延下時間先，係還係輸波，係咯，行埋啲啊，係咯，贏波啦！歐大勇俾，一定俾歐大勇，係啊，攞唔到，歐大勇攞唔到，30分。右邊後又猜散佢哋，終於龍門有波墊啦！誒，球場有2個波。呢個國華俾熊仔，哇！4打3，哎呀，好嘢啊你，好嘢啊你！好嘢啊女，俾下俾阿女，好嘢，幾好啲啊，幾好啲啊，沙，大啲啊！猜到，即係猜到，咦？水城走咗上嚟來，打18分鐘啦。啲水城點樣處理啊？溫到俾佢啊，靚啊 ！keeper 第一球接波啊，下半場第一球接波啊，但係呢球波有得去出界。啊！射30分，都射。呢有玩，我想玩下30分，想推埋佢，自己做埋個波，點拉個腳。哇！即係入埋，哎呀，俾人哋擋到，唔入。大埔鄉郊杯60歲組別啊！林村青年對國聯60歲杯賽下半場，林村暫時領先4-1。沙仔啊，有料嚟呢腳，早俾，喂又唔到腳，喂。蒙住，哎呀，射啦！嗰啲國華撩入啊，熊仔去交，蒙住佢，
扮射俾熊仔，跟住啲國華射入，而家領先林村青年領先5-1，下半場。冇晒心機啊！唔緊要啦，入咗球就當贏啦！你哋國聯水準係高過你哋，唔緊要嘅，踢好啲。停一停啊，望一望後邊先，收下。靚啊！球證咁快睇錶，收下追到，追唔到啊！收下，後中。仲有3分鐘。遠啊！哇！佢蒙住靚啊！呢個蒙住入唔去拖，哦入埋，蒙住入埋，蒙住入埋，6-1啦！林村拆啊！由朱家鳩出去，6-1，蒙住射入下半場。唔好嘈，唔好嘈，唔好嘈，踢波踢波。唔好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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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嘈。自己出場啊！坐住行過去先啦。俾體育精神啊！自己出場冇人㗎。靚啊！喂，手下仔做乜撚嘢？喂，仲有分2鐘嘅，好快完場。左邊仲靚，比國華仲靚。射添國華，哦入埋，國華入埋，哦完場啊！費事再打啦，贏7-1，啊7個1比，啊好嘢好嘢，林村贏咗，好啦，剛結束60歲組嘅頭場賽事，結果係林村隊勝出嘅，恭喜林村隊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就50歲組嘅賽事，係由7日之後隊對呢個國聯隊嘅，有請。